大家呢一條片同大家講係有關於呢啲碌嘅一啲單層啊、雙層甚至乎三層嘅一個問題。嗱，我唔知道最後呢一條片我會選擇擺咗喺免費 channel 定係 member channel 啦，因為咧試完咧陣間講嗰啲嘢咧，其實如果你冇睇過 member channel 裏邊嗰啲介紹碌嗰集咧，其實你好難明發生緊咩事嘅。不過睇下到時候我擺咗喺邊啦嚇。咁啦，講翻先，而家啲碌咧有好多唔同嘅價錢嘅，平貴平嘅可能真係200-300蚊，貴嘅可能2-3千蚊，係一倍即係十倍咁樣上嘅，係有啲咁嘅情況嘅。咁佢講嚟講去都係講緊佢快慢啦、咬唔咬地啦，好多唔同嘅特性啦。即係譬如雨碌咁，梗係落雨用啦。咁但係你話除咗雨碌一個好特別嘅碌之外，其他碌點解有啲咁貴咁平咧？除咗喺佢嗰個物料或者喺邊度做之外咧，就係講緊呢個單雙層嘅一個問題。呢隻咧就係一個單層嘅碌嚟嘅。OK， 之後你見到咧冇咗裏邊啲嘢嘅。呢個就係一個雙層嘅碌嚟嘅。OK， 咁咧呢個咁嘅分別咧可以好詳細咁喺 membership 嗰邊有一睇翻講咗呢個問題啦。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究竟係唔係真係越貴越好咧？因為其實好多人都發覺，如果你本身係硬得衰嘅，踩得唔叻嘅，其實你買咗一套好貴嘅碌，其實係冇乜分別嘅。即係點解咧？貴碌即係呢啲用雙層，甚至乎而家啲碌廠用3層去整個碌啦。佢整咁多層咧，就係講緊將個碌可以變形去 flex， 令到多啲接觸面喺地下度，令到佢 grip 咗，令到佢咬地咗，等你推得勁咗。呢個係佢哋做緊嘅嘢嚟嘅，亦都係佢最大嘅賣點啦，亦都係成個碌最貴嘅一個成本所在嚟嘅。咁但係諗翻清楚少少先。你 grip 咗，佔地面積多咗，其實係慢咗嘅喎。因為如果喺個純斜嘅角度嚟計，你係慢咗，你 friction 多咗嘛，你掂地方多咗嘛，佢個碌可以歪多啲，去 flex 多啲咧，就令到你掂地多咗 friction 大咗，佢係令到你推得好咗嘅，佢係令你貼地咗嘅。但係純粹斜嚟計，其實佢係慢咗嘅喎。咁當然啦，我哋講緊係 compare 同一個物料啊。同一個物料嘅情況之下係會咁樣出現嘅，所以有啲人話發覺，喂，我買啲渣啲嘅碌好斜嘅喎，我買啲貴啲嘅碌，其實個效果唔係幾倍咁嘅效果，或者唔係大家想象中斜得咁快喎，係因為你根本用唔到，或者你根本就唔識得用佢最貴個 part， 佢最貴個 part 就係俾你推。最貴一 part 就係俾你咬地，令到你推完之後你有動力，令到你向前射嘅。所以如果你本身係推得差，或者本身推得唔叻，用唔到推嗰樣嘢嘅話，你淨係用到個碌去射嘅話，其實的而且確用啲渣啲，我哋叫單層嘅碌係會射得勁啲嘅。個碌最實在，唔會變形，掂地最少。咁即使話佢個 friction 就越細嘅話，大家鬥射嘅話，係一定係會射得好啲嘅。咁都係嗰句啦，係講緊同一套碌啊，即係話一啲好靚嘅物料射本身已經射得好快嘅貴碌，即使佢 friction 好大，掂晒地俾你 grip 住嚟硬都好啦，佢都係會射得勁過啲渣嘅單層碌嘅。咁但係而家我所講嘅就係同一套碌嘅情況之下，單層同雙層最大嘅分別就係佢有冇 grip 呢樣嘢。所以而家有啲廠商咧已經出咗同一套碌，有單層同埋雙層嘅版本。譬如 MPC 有叫 Video 佢係雙層碌嚟嘅，貴嘅千幾蚊一套嘅雙層碌嚟嘅。但係同一時間佢出咗個小朋友版叫 Video Pro， 聽個名就叫 Pro 好似勁啲啊，但係佢平啲喎，因為佢係用咗單層嘅技術嘅。咁究竟呢個 Pro係咪真係令你勁啲快啲咧？就好睇翻你點樣用啦。所以有陣時睇翻個碌名咧，你冇得估噶。啲人 Video Pro 應該勁啲，應該貴啲、強啲嘅嘢嚟噶嘛。咁但係 Video Pro 就係單層，理論上係渣啲嘅嘢嚟嘅。但係佢嘅 market， 佢嘅 target 梗係俾小朋友嘅。小朋友其實佢本身推得唔叻啦，又或者佢本身嘅重量唔夠啦，唔夠咁佢擲唔到個碌可以 flex 到啦。咁其實佢用咗 Video 啲貴
貴嘅雙層嘅設計其實冇乜意義嘅，所以佢係出咗另一套就係同樣嘅物料，淨係變咗單層嘅轆，叫做 Video Pro， 咁就俾小朋友呢個 market 又可以平啲，調翻轉頭又都可以快啲嘅。OK， 所以你揀轆嗰陣時就要揀清楚，究竟你係真係追啲好貴嘅雙層甚至乎3層嘅轆啊，定還是你真係揀一套單層嘅轆去令你垂得快啲？呢樣嘢其實喺公路上直線係幾明顯嘅，尤其是可能本身玩開踩街嘅人，唔係真係練開速度嘅人。你要記住啊，呢啲咁嘅貴轆其實大部分係為咗啲玩速度去真係練開比賽嘅人去設計嘅一啲嘢嚟。如果你冇嗰個技巧嘅話，其實你係用唔到佢俾你嘅嘢嘅。咁我的而且確你就會變咗用翻單層嘅轆去射，係會射得快啲嘅。甚至乎而家啲大家好出名嘅，但係嗰個牌子我唔開名，因為嗰個牌子我冇代理嘅，所以我唔講啦。P 字頭嘅 ，OK， 咁嗰個牌子不嬲都係玩轆為生嘅，佢而家都開始出緊啲單層嘅轆出嚟，佢仲開始 market 緊，其實佢啲選手都係用緊單層轆比賽啊 ，Kitty Clark 咁嘅嘢，咁樣嘅嘢，所以大家就開始要研究下，究竟你係咪真係需要買套好貴嘅轆，還是你枕住換啲渣轆有着數啦？譬如一套轆可能1500蚊，貴嘅，攞嚟跑 track 嘅，有3層嘅，可以令到你推得好好嘅，但係另外一套轆500蚊。去單層嘅，幫你射得好好嘅。咁既然你都係唔係比賽嘅人，你係去玩街嘅人，去周圍射嘅人，咁而家一開衫喎，我用殘咗第一套抌咗佢，換第二套，你可以買3套先等於一套嗰個價錢。而用緊新轆嘅話，係一定嘅效果好過你怎用一套舊轆嘅喎。所以呢啲大家要計下數啦。OK，拜拜。